全球嘅關稅問題慢慢解決緊啦，二來就係個新版啊嘛，個朝開會啊嘛，然後個市又夾咗上去，然後就打翻落嚟晒你哋 OK，咁啊變咗你發覺呢幾日咧反彈咧上唔翻之前啲高位嘅231嗰啲水平嘅，即係我會形容而家有少少等運到嘅，即係呢啲水平我自己好多朋友都會做淡嘅，因為我諗做淡好簡單，因為你用翻禮拜三嘅高位做指示就得啦，升得穿嗰你咪走咯，升唔穿嘅你搏佢呢啲位置再殺落嚟，有條件嘅，因為個條件就係在於個裂口補晒啦，貿易戰個裂口補晒，咁變得如果你話要個市再夾嘅，有冇啲咩特別好消息再夾，就暫時唔係好睇到嘅。調翻轉你話突然間特朗普又發癲嘅話咧，個市係有權再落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排有人做淡倉，我覺得合理咯。我自己睇就真係等運到嘅，我覺得而家我嘅選擇會係嚟到呢啲位置，我諗倉位我會減啲先啦。我都 keep 咗講噶啦，喂，難得補到個貿易戰裂口，個倉位上翻水面贏緊錢嘅時候，咁我覺得係減倉嘅時間同埋執倉嘅時間啦。即係除咗你話現金水平提高之外嘅話，咁變得操作上面嘅可能加翻多少少防守股，加翻少少高息股。同埋我自己會偏向打多咗遊擊㗎，打遊擊嘅意思即係話我短炒嘅時間係多咗嘅。因為個市氣氛就唔好嘥咗佢嘅，氣氛係 O K 嘅，只不過就話呢啲位你再加倉我就唔會咯。但係你話打遊擊即係即日嘅或者炒一兩日嘅得唔得都有得走，咁我覺得唔難操作嘅，咁所以我變得而家係打遊擊多過去話去慢慢再加倉咯。係啦，即係炒下啲即係短炒咁就算啦，即係個市嘅話就短炒多啲咯，爭少少。咁當然你可以話佢而家喺度唞氣，唞完再挑戰23000都得。咁但係就有陣時你唞得太耐氣咯，我哋話咧旗形嗰個整固旗形嗰個旗布形成得太耐啦，就會破壞咗個形態咧，咁就唔好啦。咁所以咧你而家唞兩日 OK 嘅。唞下會唔會變咗即係真係休息咧咁樣？咁所以我呢排揀股咧又多咗重考慮，就話考慮個大市。你睇翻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個科指好唔舒服咯。今日科指又係恆指國指升咧，科指係跌嘅，睇唔睇到啊？係。咁啊，今日到半導體啊，同埋未出業績啊嘛，下個禮拜京東、阿里同騰訊啊。咁所以我呢段時間你可以唔買啦。如果你不過我揀嘅股份咧就係防守性強翻啲嗰啲股份，上望位都始終係23000咯。咁就今個禮拜我哋見到最高就係23197，所以咧23200，除非佢係能夠企穩再繼續上升，否則的話就小心呢一個我睇翻先啦，22200嗰個支持位係啦。其實嗰個上邊位就睇23000到23200咯，下邊咧就22200同埋21700點都係暫時冇乜太變咯，都係等咯。嚟緊呢個禮拜咧，我諗大家嘅焦點一定就係睇住中美嗰個關稅問題，究竟有冇啲咩嘅新嘅談判進展啦？咁當然大家都唔預計喺呢方面咧有咩好大嘅突破噶啦。但係如果能夠大家摸到個底，即係知道嗰個方向嚟緊會點去傾嘅話咧，咁我覺得市場都會收貨。如果係咁嘅話咧，其實恒生指數都仲有機會上翻去23000點樓上。不過亦都要留意啦嚇，特朗普近期嘅言論係點咧？咁當然你話而家佢嘅言論對市場即時嘅影響係細咗嘅嚇，咁但係都要留意呢樣嘢。咁為咧，我覺得美國啲經濟數據、核心嘅消費物價指數同埋呢個生產物價指數等啦，呢啲都會反映出嚟究竟美國經濟係點樣。市場反為，我覺得咧呢方面會關注多啲。香港方面咧，嚟緊呢個禮拜咧，就主要就睇住即係幾隻科技股嘅業績啦。特別咧就係騰訊啦，同埋阿里巴巴。另外咧，京東亦都會發布個業績。咁所以變咗呢啲業績咧出嚟話，其實對科技股啊，同埋對個整體大市嘅影響咧會比較明顯。咁同埋咧，亦都睇到啦，近期個市況咧，雖然你話指數表現唔錯，但係亦都好明顯咧，啲板塊係輪動嘅嚇。咁一啲股板塊升完之後咧，咁明顯咧又有個調整，但係咧又之後咧調整完之後，又翻去一啲即係落後嘅一啲板塊。咁所以如果大家喺策略上面咧，我覺得都係之前同大家講過，除非係你好短線，你跟住呢啲咁嘅板塊輪動去炒作，否則嘅話咧，如果你揸住一啲即係長線或者係優質嘅股份咧，其實你就唔好話即係個市跌你又跟佢沽嚇，跟住咧升翻嘅時間又買翻咁，嗰啲你可能咧就反為我覺得係按兵不動
個策略會好啲添。咁啊，同埋咧啲科技股就已經係輪流啦，咁睇業績。另外就係香港啲地產股反為表現係唔錯嘅，可能同呢個近期啦嗰個同業拆息下跌翻嚇，咁所以啲地產股方面咧，再加埋就係近期有啲銷售都唔錯，咁地產股好啲。不過我覺得而家呢啲位咧，我又唔會追入嘅，咁但係留意住啲板塊點樣去輪動法咯。預期咧整體恒生指數咧就會喺22,500至到咧23,200呢個水平上落，咁能唔能夠突破23,200咧？咁就要睇嗰個談判有啲乜嘢嘅結果喺度啦。巧合地咧，亦都去到個 key level 咧，去到咧23,198喎。咁呢個位咧，其實咧就非常巧合啊！真係同前日嘅高位咧，23,197就爭1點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就有機會咧係即係到咗個短期嘅阻力位啦。咁再加埋咧喺 day trade 裏面有即係一個短倉嘅信號啦，做淡啦。咁所以咧好大機會咧短期係見到頂，同埋留意多一樣嘢。喺前日咧好消息出現嘅時候咧，即係裂口高開成500幾點啦。咁當日咧，係即日咧回翻晒落嚟，補翻裂口喎。咁即係話咧，呢好消息咧喺即日之中咧係已經係俾市場消化咗啦。亦都話俾大家聽，一開出嚟就訂貨啊。咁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利淡嘅信號啦。再加埋早前咧講嘅1299升上嚟，真係唔好事嚟嘅。因為以往咧好早期啊，我最初咧炒股嘅時候咧，嗱所謂嘅藍燈籠咧係邊隻咧？就和黃13號嘅。係。咁之後咧就去到941。咁而家近期咧，我相信咧就應該係咧1299。咁咩叫藍燈籠？即係成個咧炒作週期咧去到尾聲咧就會出呢啲咁嘅情況啦。咁所以咧話我見到1299升，跟住咧又見到咧恆指嘅走勢咧係即係Mark 哥嚟開回翻落嚟，又到咗 key level 咧。咁你各樣嘢加埋咧，我覺得咦好似真係唔好對路喎。咁咧我哋咧開始做淡啦。好啦，咁琴日講下反彈乜嘢咧？記住咧見頂回落嘅時候咧，點都有人出嚟執死雞咧，希望咧係撈底嘅。咁呢下咧就叫做技術反彈啦。咁但係你琴日見啦，即係話最初咧都大家好興高采烈啊，你升200-300點喎，臨尾收市升得幾十點，咁你就知道咧即係有啲出事啦。好啦，咁今日咧見到個市咧，其實咧都唔係好彈得起。你見恆指好似咧未穿底，你望翻咧科指你就知咩事啦，科指穿咗噶啦。咁所以咧，我想話咧，只要穿得琴日咧嗰下，即係大家執死雞嗰支陽燭個底咧，其實個市就向下走。咁科指你知都係一啲好多權重嘅科技股啦。咁權重科技股碌咗落去咧，恆指唔會好得幾多嘅嚇，唔會獨善其身。咁所以咧，我相信隨後咧應該係穿底。咁我慢慢碌落去啦。好啦，因為碌落去嘅時候咧。咁啊要跌幾多先完咧？其實我覺得佢第一站就即係先落翻去21,500左右啦，即係裂口位啦。然後第二下咧就落翻去20450左右啦。嗱，會有個誤差㗎，唔係 exactly 20450。到時喺頭講預期今次嘅調整係去到呢個位嘅。咁到時準唔準啊？爭幾多？咁大家到時睇啦。起碼你個心理準備，你知道佢係會回啊嘛。你唔會即係盲中而家喂我琴日見到跌唔落，好多人同我講跌唔落喎。係啊，你睇下而家跌唔跌得落啦？有貨都要走下，係啊，都走多少，唔可以完全唔走，係啊，因為我驚碌落嚟咧，真係拖累埋你揸住嗰啲股啊。係啊，係1750幾億，咁即係話比舊年同期咧增長10%，咁啊經調整嘅利潤咧就會係580億左右，咁即係話比舊年同期咧增長成17%嘅。咁睇翻佢遊戲業務啦、廣告啦，甚至乎喺呢個即係企業服務方面嘅業務咧，其實增長都比較平均嚇，大部分都係增長咧係15%至16%左右。咁至於雲業務方面咧，暫時嚟講咧，我覺得就未必會有太大嘅升幅啦嚇，咁所以呢個要留意，同埋睇下究竟到時佢公佈嘅時間會唔會喺雲業務或者係甚至乎喺嗰個大模型嗰方面嘅發展咧，有冇一啲進一步嘅消息出嚟？咁如果你睇翻佢近期個股價咧，都係咧，其實表現都唔錯嘅嚇，上翻去500蚊啦，亦都補翻之前嘅一個大嘅裂口位。咁但係去到500蚊咧，係真係有少少行人止步嘅嚇。咁如果到時個業績出嚟咧有驚喜咧，我覺得佢有機會咧係真係突破500蚊。否則嘅話咧，其實咧騰訊個股價咧相對嘅，就算你話睇到佢逐啲升都好，佢升幅係比較慢嚇，咁所以變咗即係各樣嘢咧都係比較平均。咁所以揸住騰訊咧，可能就係要比較有少少有俾耐性去揸住嘅嚇。咁但係短期嚟講咧，我覺得都係有機會咧喺翻500蚊附近啲位咧先行做個整固先嘅。咁啊，個股嚟講，你有冇啲咩心水可以俾大家啊？其實咧港股少啲嘅，美股有嘅，我哋講一講美股啦。轉頭咁我先講港股先啦。咁其實咧，大家咧即係最中意嘅，即係睇嘅幾隻股份，咁離不開到 ATMXJ 啦。咁啊，不如我哋又望一望咧 ATMXJ 咧個情況咧係點樣啦？嗱，先望下咧呢個騰訊方面啦嚇。咁騰訊咧其實咧你見到咧嗱
我想講下咧，我哋指標點樣幫到你咧？你見到咧，其實咧我哋畫咗兩條虛線嘅，咁呢兩條線啊，唔係虛，一條虛一條唔虛嘅，咁咧就紅線就高於藍線啦。咁其實即係話俾你聽咧，呢個整體走勢咧，其實咧大方向咧向上嘅，不過咧你去到啲虛線位咧，藍色嗰條線咧，其實附近咧就應該咧都有啲阻力嘅。嗱，咁你見到呢個情況咧，其實咧你第一件事咧，因為呢我哋用緊咧而家有兩個指標，一個咧就係HKOP 啦，即係港股嘅 overview performance。你首先你睇一睇呢個股份係咪跑贏個市先，因為咧永遠都係如果你買股係買去升咧，你係要揀啲跑贏個市。咁跑贏個市，我因為見到 outperform 啊，右手邊呢度有綠色嘅標籤。跟住第二樣嘢咧，見到動力得唔得啦？動力呢兩三日咧係轉翻強，不過咧我哋咧即係要小心啦，佢會有啲誤差。通常咧睇幾日嘅，如果幾日都維持到係綠色嘅話咧，咁先有機會轉強。咁但係頭先講過啦，因為咧科指碌咗落嚟啦嘛，咁已經穿咗琴日嘅底，咁你慎防咧，其實騰訊都可能會係咁，所以你留意翻啊。嗱，佢而家去到咧藍色虛線呢位咧，似乎咧有啲阻力位啦。上一個阻力上一個再前一次嘅係啦，前一次嘅高位。好啦，咁咧我哋咧就睇翻啦。如果咧佢去到啲即係阻力咧過唔到嘅時候咧，佢應該會落嘅喎。咁落翻嚟嘅時候咧，破翻琴日嘅低位咧，佢應該進一步下跌。好啦，咁你要諗咯喎，進一步下跌。我預期佢跌到咩位有機會反彈，或者我要點樣即係俾個目標佢，即係俾自己去即係食下糊啦。嗱，如果咧俾我做嘅時候咧，我就睇翻咧，佢會唔會穿琴日嘅低位啦？穿咗咧，我就會考慮咧做翻啲熊仔啦，或者做翻啲 put 啦。第一件事，咁第二樣嘢咧，我就睇下，喂佢咁我要俾個目標㗎嘛，預期佢要即係跌幾多去食糊㗎嘛，咁我就可以咧考慮翻咧用 key level 嘅喎。咁我用 key level 嘅時候咧，我望一望其實咧。而家啦，即係譬如琴日嚟講咧，低位咧喺486.8啊嘛，穿咗之後，咁向下望追一啲支持位，咁我咪會考慮喺呢度啊，可能咧會有個支持彈一彈先嘅。咁如果你真係要做淡倉嘅時候咧，咪睇下可能第一級去到呢度啦。咁而第二級去到邊度咧？咁我哋又望一望啦。咁咧就係大概咧440蚊零2毫。如果真係恆指咧同我預期差唔多咧，係落到去20,400左右，其實咧佢係有可能咧落翻去440蚊零2毫呢啲位嘅。咁所以咧你就見到我有兩級目標俾你。嗱，我做法點樣咧？我先跌穿琴日嘅低位之後咧，我開淡倉。然後去到473.2咧，我走一半食咗糊先 ，OK？ 咁如果個市彈翻上去好勁啦，好消息啦，即係傾得掂啦，中美啊 ，OK？ 以後冇事啦。咁咧彈翻上嘅時候，接近翻我嘅入市價做淡倉嘅位咧，我就走晒佢 ，OK？ 咁啊確保翻咧我可以咧係有利潤嘅嚇，就唔會咧即係走翻轉頭變咗我輸錢。好啦，但係如果喂傾唔埋啦，其實我一聽多數傾唔埋嘅，咁啊跟住再跌咧，跌到下一級咧440蚊零2毫，嗱咁我剩翻一半啫嘛。我再走一半，咁即係剩翻餘下1/4啦，再放指妖，咁再放指妖嘅時候，你咪睇下419蚊呢啲位會到唔到啦？咁我又冇睇得咁淡嘅，咁你咪用翻呢兩級去做一個目標啦。咁你咪可以咧係真係喺呢個跌市中贏到啲利潤咯，就唔使話喂眼光光睇住佢跌，我乜都唔做，唔會係咁嘅。即係我哋呢啲係主動型嘅，又會控制風險嘅。OK， 嗱咁萬一啦。講個最差情況喎，如果你咧係即係做淡倉啦，咁穿咗琴日低位之後咧開淡倉，但係個市彈，咁會點做咧？控制風險嘅水平咧就用翻咧前日咧嗰支陰燭嘅最高位509個半。嗱呢個位咧，如果係真係上得翻去嘅時候咧，咁我認輸啦。OK， 咁我就會平咗倉去啦。咁你咪變到進可攻退可守，你成套策略有晒，你之後邊度咧可以做淡倉，邊度咧控制風險，邊個位食一半再放指妖。全部都知道啫，即係減息啊嘛，咁啊不如睇下翻啲咧，即係高息股啦。咁啊近期隻823咧賺價又賺息嘅喎，咁好似我自己揸住嗰隻8號仔啊，哇電訊盈科今日都仲要升咗2%再破啊！嗰隻68咩？嗰隻6823啊，嗰隻都好勁啊！之前有叫係啊，叫大家。其實你2號、3號都唔係差㗎，全部都喺10天線樓上嘅。你呢批收息股咁勁，你就要擔心究竟發生咩事啦？個市好點會真係收息咧？我湧曬佢權重嘅科技股啦。係啊。所以呢一紮股唔冧咧，係個市咧就唔會大升，佢可能龜速咁升，咁但係就未必要升到冚冚聲嗰隻啦，所以大家係關注啊。嗱，咁823咧，幅圖咧就好鬼靚，佢想買啊，佢高咗又驚。嗱，首先幾樣嘢先啦，我哋咧先判斷咗呢隻股得唔得先，嗰個質地好唔好先？好多錢湧入咧，喂佢真係喎，你用個 Reach Pro 咪睇到啦。咁所以咧而家咧好完美㗎成件事 ，OK？ 呢個即係走勢係完美嘅。咁跟住咧等緊一支陰燭出嚟震埋個倉，嗱再破頂畫咗個藍線，
跟住佢應該有一浸咧，慢慢升上去咧，唔覺咁樣就好鬼靚仔啊！咁呢隻咧，大家應該擺喺袋度啊。頭先個朋友問得好嘅隻股，咁我覺得呢隻真係 OK 嘅。但係佢而家咧，嗱我撳翻出嚟呢兩日佢喺高位度回翻啲啊嘛，因為佢最近嗰個頂咧，咪就喺呢一個嘅39個9毫半啊嘛。咁係咪而家係個位？即係佢，因為佢冇買到啦嘛，咁就知道呢一隻靚股。咁佢而家回咗少少，咁咩位入係最好咧？你覺得？嗱，記住咧，呢啲突破股咧3樣嘢㗎，3個 step。第一樣嘢咧突破，第二樣嘢要回，要做啲陰燭要震倉，震完之後再衝翻上去。因為咧你要諗樣嘢，喂點解唔突破完之後咧回咗下買？其實你回一下，喂我唔知係真係輕輕咁回啊，震一震散啲人咧，定係你真係回翻落去？你嗰下突破係陰我唔知嘅喎，咁所以咧你就要確認呢樣嘢啦。佢回翻落嚟再肯上咧，佢就唔係陰你，佢真係要上噶啦。咁所以就要破到個頂。咁所以我咪畫咗條藍線話俾你聽，喂我哋而家最關鍵水平咧就係喺翻咧5月7日嘅最高位。當然嘅最高位咧就係39個9毫半，就係咁樣咯。咁所以而家等一等，唔使急，因為咧你諗下啦，而家整體港股匯咧，咁呢又有收息啦，佢現金流又穩定啦。咁其實啲資金咧可能真係走啲防守性嘅股度唔出奇喎嚇，因為你頭先講啦，我哋都要跌翻成2000幾點、2500點左右。咁呢度即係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咁啲錢就可能拍咗入呢啲股度。咁所以咧我哋都唔好估佢啦。咁啊睇下佢震完倉之後會唔會再破翻頂咯？再破翻頂就 O K 噶啦。呢啲係靚仔股嚟嘅 ，O K 嘅。升咗2成啦，今年。6823咧？6823咧就係升咗都係1.9%，都接近2成。941咧就升咗9% 啫，但係得6厘。係就當你而家加83個半啦，咁就嗰度有2厘4 2.4% 嘅升幅，咁加翻落去，如果你揸到1年收到嗰個股息率就變咗，即係我話assume其他升得多唔喐嘅，你買落去，甚至係有機會加咗之後佢升得多唞氣唔喐嘅話，你賺唔到價，只係賺息。但係中移動assume佢可以賺到價，去到85個半，有2個幾%、2.4%，好似佢個值博率又會高啲咯。941中移動幾錢買？咁如果有機會落翻三線匯聚10天、20天、50天線，而家全部都喺大概82蚊嗰啲位。好啦，OK 啦，因為佢自己本身已經有貨噶啦，仲係賺緊錢添，咁你加翻落去82蚊嗰度，咪再溝貨咯。YU7 會發布啦嘛，話6月至7月，咁所以咧就呢下個贏面就會高翻啲嘅，即係好多時候我哋計一隻股份除咗睇技術走勢之外，可能喺基本面度就係話睇有冇咩股價上升嘅催化劑嚟去睇下佢有幾多嘅贏面咯。如果你完全冇催化劑嗰啲甚至係多壞消息嘅易跌難升咯，有催化劑嘅咪容易易升難跌咯。咁所以暫時睇個形勢即係會比較對佢有利嘅，尤其是佢而家賺緊1蚊咁上下帳面利潤，但係你都可以三手策略啦，因為見到佢近期最高都係去到53蚊，就最高53個半咁，但係你當保守啲53蚊，如果升唔穿53蚊接近嗰啲位，你又可以食一食咯，食完佢落翻嚟你咪再買啫嘛。但係如果升穿53個半企穩咧，咁個目標價就可以上移到55蚊咯，咁就止賺位佢係50個零幾買，50蚊3毫。50蚊3毫，而家50天線冇今日低位都50蚊2毫半啊，止蝕好啲。咁難定啲，咁50蚊3毫，咁你用48蚊做止蝕咯，係咯，咗啦。但係而家有 AI 嘅賦能咧，咁預計雲業務嗰個嘅增長又會加快翻。咁就不過咧呢個就係話市場係咁預計，咁實際出嚟好過預期定差過預期咧，就會影響到佢之後個股價嘅表現。始終有一定嘅風險嘅，好似我哋都話早2日買中芯嘅國際，你搏一出嚟唔好嘅時候，今日隻華虹定裂口下跌走都走唔甩，所以咧盡量避免喺業績之前去買股票咯。咁除非你係好有眼光睇到好準一定估到個業績係會好好噶啦呢個就另當別論。咁就如果你用一個短線啲嘅指示位嚟講，就可以先放喺118，或者如果你中線啲就遠啲嘅話咧，就115咯。咁就上邊嘅阻力位咧，就暫時都係睇128啦。
如果能夠突破企穩128咧，就132咯。好咁啊嗱，有則消息啊，師傅咁啊，有人咧就估阿馬雲咧係咪翻去阿里上班咁啊？有啲不可靠嘅小道消息啊，就話5月份咧阿里日馬老師咧就官宣回歸，同時咧可能會宣布1+6+N 取消，重回阿里大集團時代。咁啊，到底係咪咧？我哋繼續觀察啦，因為下個禮拜有業績又成啊嚇。咁啊，有啲咁嘅消息傳出，阿馬雲本人咧就話冇聽過嚇。咁啊，到時再觀察啦。好啦，跟住同大家講下隻阿里巴巴9988，因為佢嚟緊呢個禮拜4咧就會公布今年1至3月嘅業績，咁呢個咧就係喺2024至25年度佢嘅第4季嘅業績嚟嘅。咁啊預期咧第4季咧個收入咧係有2300億左右，咁即係話比舊年咧係增長咗7%。咁其中咧，因為淘天集團嗰部分咧，嗰個商品嘅交易額咧就受惠於嗰個舊換新啦，再加埋佢自己本身嘅平台嘅效率提升，咁呢方面咧都應該咧係有5至10%嘅增長喺度。咁如果成個季度計咧，佢經調整嘅利潤咧應該就係320億啊預期，咁咧就係比舊年同期咧增長咗30%嘅。咁如果睇翻喺整體嚟講咧，其實個核心業務咧都係嗰個電商業務為主，咁呢個增長個勢頭咧應該都係保持，唯一就話受嗰個關稅嘅影響會係點咧？咁到時睇下管理層會唔會喺呢方面咧會有多啲嘅解讀啦。咁而另外咧就係關於喺雲業務嗰方面同埋 AI 嗰個業務咧，呢個係主要嘅增長嚟嘅。咁但係雲業務嗰個增長雖然係大，但係個基數都仲係低，咁所以變咗咧都要睇下。到時究竟佢喺嗰個雲業務方面個佔比個收入佔比會唔會逐步提升到幾多咧？咁不過之前都講過㗎啦嚇，就話嚟緊呢3年咧會投入3800億就喺 AI 同埋雲計算嗰個業務方面。咁所以呢個咧我相信就係市場上面一路都睇緊，就話喺呢個增長嗰個幅度同埋究竟嗰個技術個發展咧有啲咩新嘅進步喺度。咁但係其實你睇到阿里巴巴近期咧都不斷有一啲新嘅消息嘅嚇，尤其是佢喺啲大模型嗰方面咧都有啲新嘅進展，咁呢個對股價嚟講咧，其實都係一個正面嘅因素嚇。咁呢個咧其實就話咧，佢嗰個即係搜尋嘅功能咧，比起 Google 仲要好啲添，而且佢嘅成本咧係 Google 嘅即係減低咗80%嚇。咁所以變咗呢啲咧，亦都係一啲即係話關於大模型方面陸續會唔會有更多呢啲咁嘅消息咧？咁呢個都值得留意嘅嚇。咁所以我諗大家喺業績公佈前，你見佢嘅股價咧都繼續係受住正話提到一啲嘅即係消息影響啦，咁其實股價都係偏強嘅嚇，即係喺120蚊樓上。雖然咧去到127蚊又突破唔到嚇，但係起碼我相信咧都喺120蚊啲位咧係有得整固喺度。咁所以我諗而家就要睇啦，即係如果喺業績前都繼續喺120蚊至125蚊附近啲位係整固嘅話咧，反為如果業績出嚟係有好消息嘅，或者係比預期理想咧，我覺得佢就有機會咧係突破130蚊樓上嚇。咁所以大家咧喺呢個階段，我建議大家持有住先，睇埋個業績公佈嗰個內容係點啦。區個貨幣升就未必真係完全係對個股市利好嘅其他地方，因為大家覺得可能都係美國夾佢哋升，不過對香港嚟講係特殊啲，因為香港升極都係775啫，咁同埋香港就可能你有個特殊啲嘅狀況，就係因為北水個重要性都大嘅，咁就變咗對於嗰啲人即係大陸嗰啲投資者嚟講咧，佢哋會覺得喺香港嗰度有啲 exposure 其實都重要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長期對港股有啲利嘅因素啦。咁外資係咪真係會話睇得好長咧？就暫時都未可以好確定。咁但係起碼港元偏強都仲係可以當係一個比較好啲嘅信號先嘅。但係即係本地嘅即係中國內部嘅消費，即係嗰扎嘢咧，其實應該就尚可以嘅。咁就佢哋即係加埋啲科技平台或者係譬如而家跑出嚟嘅。香港銀行股，再搭埋一堆嘅話咧，其實我哋指數嗰個 cushion 應該大啲嘅，因為其實你譬如你匯豐嗰扎嘢，其實而家都有啲機會重估嘅因為理財業務嘅關係，可能會忽然之間會勁咗好多，咁所以我覺得指數上邊咧，我哋個風險會細啲，但係你講個股上邊就即係睇翻自己本身個股仔嚟講。下跌裂口咧，即係恆指嗰度，我哋就慢慢向上修補緊嘅。咁再向上推嘅話咧，港股會唔會係25000已經係最高咧？呢個就好難估嘅，講真，因為我就傾向覺得希望打得爆咯。係。但係你問我係咪真係打得爆，我就真係好難，我冇水晶球又唔知啦。但係我覺得有部分嘅股票應該樂觀啲嘅咁樣咯即係我覺得尤其係
本地嘅銀行嗰站，我覺得係應該睇翻好啲嘅嚇。